港人認證，估10個香港人最地道嘅飲品。我每次去完旅行翻香港都一定要飲嘅凍檸茶。第2啊，我翻香港都一定要飲啊。東華田啊。第7，柯華田。鴛鴦。第5啊。估到第1係啲乜嘢，但我唔想講住。忌廉溝鮮奶呢個冇 niche 咗啲。 niche 咗啲。你仲有好多未估喎，茶餐廳嗰啲。華田仲有一個係咩啊？顆粒。第10。顆粒好考啲茶餐廳嘅技巧，唔係間間沖都好飲咯。係啊，佢整唔溶嘅，成日去到底咧一劇嘢咁樣，唔知做乜。係啊，甜到漏。利賓納有冇？利賓納應該唔係香港發明㗎嘛？咁柯華田都唔係香港人發明啦。仲有一個係又係要篤檸檬嘅，你都未講。檸水排第9啊。好啦，我估咗凍奶茶先啦。港式奶茶係第1啊。有一個咧係佢之前會拍啲好有創意、好有心思嘅廣告啊。即係有啲牌子啦。第2個 tips 係冬天會飲嘅，可以按樽，按完樽之後有得拎翻。維他奶。冇錯。第3，跟住有一個咧係熱氣嘅時候會飲。涼茶。冇錯。咁有一個咧，我覺得就好代表到香港嘅，但係你就未講。好代表到香港，但係我未。好代表到香港，好代表到香港。最好啊！夏天特別中意飲啦，都係叫篤嘅，但係唔係檸檬。篤嘅嘢飲，唔係檸檬。有咩要篤㗎？出現喺一種好普遍嘅糖水嗰度嘅。西米露。個 friend 啦，個 friend 啦。哦，紅豆冰。係啦，紅豆冰係第6。咁最後一個咧都係香港獨有嘅。instead of 用奶咧，佢用煉奶沖啦。茶酒。第8。譬如要推銷下香港嘅話，你可以同外國朋友就推銷下呢10個嘢飲。如果我揀咧，我一定係揀凍檸茶。咁你咧？我都係一係就檸茶，一係就奶茶啦。我覺得就算你喺全世界邊度飲都飲唔到香港嗰隻味啊！你明唔明？同埋檸茶係唔知係咪我哋飲慣咗，你會 feel 到嗰種茶同嗰啲糖水定係檸檬嘅比例。係啊，嗰啲係好甜嘅就係唔得咯。同埋佢嗰個煮嗰個茶要煮得好好咯，要少少澀，但係就唔係好澀。係，大家聽到呢度覺得仲有啲乜嘢嘅飲品係可以代表到香港咧？可以 comment 俾我哋。